Hello， 大家好！我哋太耐冇更新過我哋嘅片啦，我哋俾你睇下我哋依家已經養咗4個月同3個月嘅小菲菲同小天使。菲菲，天使，佢哋睇嚟好害羞，睇下入邊。佢哋係天竺鼠，呢隻係天使，天使。天使，菲菲咧？算啦，我哋睇下小灰、小白、小金。話時話，我哋今日主要嘅主題咧，就係收拾小白房間。又嚟一個收拾小白房間啦！睇下佢幾活潑，幾精靈。最近肥肥我幫佢，最近灰灰我幫佢加咗個床。菲菲咧？算啦，我哋睇下小灰、小白、小金。話時話，我哋今日主要嘅主題咧，就係收拾小白房間。又嚟一個收拾小白房間啦！睇下佢幾活潑，幾精靈。最近肥肥我幫佢，最近灰灰我幫佢加咗個床。撳金每日都匿埋咗好耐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講住咁多，記得睇下一集收拾小白同小金房間。嘻嘻。